大家好啦，咁又係同一個軟件啦，TradingView 加呢個 Trading Terminal 啦，Level Two 啦。咁講一講 AMD 點解會入先。啱啱做完 NVIDIA 之後咧，咁我就快立就見到，咦，即係平時我會開幾個 Level Two 啦。咁AMD 咧就又係大 order 喺上邊啦，都係即係 OK 嘅，即係有組織嘅，都係循序漸進嘅。下邊嗰度就啲都係細比較細啲，我覺得19426啦，呢邊都係最大都係16117啦，係咯。咁所以我會揀AMD 係即係受關注名單啦。咁點解我會入咧？因為首先我見到陰陽燭升嘅陽燭啦，有第二支係有針咯，即係上升緊啦，回一回啦。原本我都覺得佢回太多，但係佢又出翻支針喎，又上升翻喎，亦都係有少少似平行通道啦，你當係平行通道。咁呢啲直覺啦，再加佢係掂到嗰個 support 啦，前一日畫嘅 support。咁因為呢條resistant 就穿咗啦，同埋陽燭穿啊，唔係掂到，咁就你可以當佢嗰個效力係冇咁勁啦。咁我就喺咩位入咧？我就未入嘅，我等佢回一浪、二浪，跟住第二浪掂到呢啲位先入嘅。咁我就即係個形態都 OK 啦，個 level two OK 啦，risk to reward 都 OK，因為上350，跟住呢度我當呢度入啦。咁個 stop loss set 喺呢度低少少啦，係咯，或者係。依足個底部，即係 V up 低少少啦。我自己個人會 set 喺呢個位嘅，咁就開始 replay 啦。咁做今次有少少唔同啦，做個模擬交易啊，模擬交易可以直接買入200股啊。誒，我掂到出咗支針啊，我呢度買入啦。咁我可以呢個 trading view 係可以 set 一個 stop loss，即係同你 range order 啦。咁stop loss 係 V up 低少少咯。take profit 位，因為嗰個 level two 係350咯，咁我就 set 翻喺350呢個位咯，係啦，咁一路等佢 trade 啦，咁我啲指示位咧係浮動嘅，唔係死嘅。咦，我見到已經開始有支大針啊，靚喎呢支，跟住就一路等啦，俾耐性啦，啲針呢位唔好俾佢錯走啊，因為未到啊，stop loss 啊，未到啊，亦都冇俾佢錯走啊，set 咗喺度就呢度，跟住最尾都係升翻上去咯，開始上咯，係咯。咁當佢開始上嘅時候咧，上過呢條線就一路推高個索落上，即係手動推啦。平時我就會係即係撳實部電腦，撳實個 keyboard 㗎啦，隨時準備走㗎啦，係啦。咁呢啲位要好快啦，亦都係要好一掂到就走啦，唔好諗啦，即係冇嘢好諗嘅其實，唔好諗住又如果真係跌咗落去，唔好諗住升到上去，跟住一路推高個止蝕位咯，由止蝕變止賺咯。呢啲位咯，一路 monitor 住個 level two 咯，係咯，monitor 住支竹咯，一路推啦，見到佢升啦，咪一路推咯，推喺呢度，推喺呢度咯，一路推高咯，可以叫少少 method D 嘅，但係我通常都會推到呢度咯，即係起碼又唔好太高嘅，因為佢有機會回，要俾少少空間佢咯，係咯，咁呢度一支陽燭咁推多少少咯，推多少少咯。跟住就一路等佢行啦，唔好驚啊！呢啲未到啊，未到，係啊，即係唔好俾佢震走啦，因為你慢10倍添嘛，你真實你即係個驚個程度係多10倍，
咁你就真係到咗啦，咦？呢度買呢度買啦，咁我真實嗰個 trade 都係差唔多係咁，咁啊完成㗎啦呢個 trade，咁就完成咗個 trade 之後咧，就停一停啦。咁由於呢個係一個叫做 replay 嘅模擬交易，係 TradingView 有嘅一個 function 嚟嘅，咁就可以睇個 trade 係買咗200股喎，大概係例如係6萬幾美金入啦，因為三四幾6萬8啦，咁啊贏幾多錢咧？6萬8即係大概係50零60萬度咯，咁可以睇到嗰個大概贏12蚊美金度咯一注，咁連埋 Nvidia 係咯，Nvidia 買大啲嘅係咯，贏2000度咯，2、3000度咯，係咯，即係60萬本。咁當然 AMD 唔可以買咁大啦，即係60、70萬本就贏都係2000度咯，例如差唔多呢啲數係啊。咁你可以保守少少嘅，可以進取少少嘅，咁睇你嗰個舒服嗰個程度咯。咁就大致上係咁咯。咁啊完成啦，呢個 trade 就完成。咁我嗰日就完咗呢個 trade 之後，就我唔記得有冇再做啦，但係就係咯，冇乜印象係啦。